位弟子獻醜幫呢個街頭睇相咧，就係呢個 Jessica。Jessica 唔好失禮喎，知道。唔該晒。開始你咧。係。我有計分嘅，知唔知啊？講錯咧就打交叉。咁你咧照平時咁樣睇啦，由耳、額、眉、眼、拳、鼻、嘴、下巴一路睇落去啦。明白。好。咁兩兄弟啦，其實都有啲似樣嘅，咁但係睇翻啲仔細部位，睇下有咩分別先。耳仔啦，睇細佬嘅耳仔先。咁個輪咧稍為包唔到個殼，咁可能身體咧細個就唔係咁好。咁但係咧就摸落咧係好硬嘅，咁即係代表腎氣足。細個咧可能好活躍啊，咁樣咧就都幾難教。睇埋哥哥嘅耳仔咧，個輪咧係厚咗啲㗎，咁就可能身體比細佬冇咁好，細個身體冇咁好。咁另外咧兩個耳仔最大分別咧，原來係耳珠喎，因為呢個咧係雞嘴耳，呢個就有耳珠㗎喎。呢個細佬平時一定係好多嘢問嘅，咁就打爛沙盤問到都好有求知欲嘅。細佬係咪好鬼煩啊？好多嘢講啊！少少啦。唉，佢謙虛㗎啦已經，好煩啊！好，咁睇埋額啦，即係有錯你咪會即時話。啱啊，暫時都啱啊。OK，好，我哋繼續睇埋額，髮線咧就比較岩殘，咁可能一係就早出嚟做嘢啦，或者要做暑期工啦，甚至乎要去外國讀書㗎。咁哥哥咧嘅美人釘咧就大啲㗎。咁咁岩殘啊？一樣同父親冇咁M 字啊。係啊，開始格角岩殘加 M 字啊，鹹濕正常嘅。除咗鹹濕咧 M 字係代表分析力強，咁可能佢而家用腦多咗，咁就髮線向。佢可能年紀大啲，所以髮線好似我咁甩多啲。佢年紀後生啲，冇甩得咁快，過幾年咧就甩嘅。咁都好。咁啱啱落到嚟額嘅話咧，就正正常常啦，唔係特別闊啦，細佬嘅額。咁但係佢哋嘅特徵咧係兩個咧個中正位咧都係有大拉㗎。咁可能30歲前喺大公司度做咧就比較難升職，咁就可能要靠自己創業啦，或者等到30歲後先至升職咁樣。咁落埋條眉啦，兩兄弟都係眉頭大戰嘅左邊，即係代表30歲前咧處理感情咧都會好混亂啦。係。咁但係右邊咧就有少少改善㗎啦。我見到阿哥有少少起角㗎，其實咁咧。就代表阿 Q 精神，有啲咩唔開心咧，都會自己氹翻自己。咁睇眼神會除一除眼鏡。其實兩個眼神，阿哥會凌厲少少，鋭利少少。細佬望師傅，細佬咧就疑問眼少少，同埋冇咁定㗎個人。係噃，眼神都 OK，呢個係疑問少少。咁睇埋落個鼻都有少少分別喎，山根合格啦。細佬個鼻山根麻麻地喎，阿哥好好多噃。阿哥自己嘅自信心足啲啦，同埋自尊心都係強啲。可能習慣咗話事係咪啊？成日決定嘅，所以鼻梁都高啲。除咗要增加信心。除咗鼻梁之外，鼻頭都有少少分別。阿細佬個鼻頭係再大啲，同埋突啲嘅，咁就係一個正財鼻嚟嘅，咁就。鼻頭有肉，內心無毒，咁即係代表你哋都係心地善良。心地善良有人情味。係啊，頭先睇兩個眼珠都合格㗎，都係大，咁又同個鼻一樣啦。鼻頭有肉，又係心地善良嘅代表。上唇食濃湯，好似細佬飽滿啲，係嘛？合埋嘴。係喎，細佬飽滿啲喎。咁去到51、2、3、4歲咧，就會可以搏啦，到時。同埋個人中都有啲分別㗎，哥哥闊啲㗎，咁如果要生小朋友嘅話咧，可能就生多啲啦，同埋生產順利啲。你太太兩個人中都似圓嘅喎，第一胎女機會比較大。兩兄弟嘅牙咧，門牙都好齊嘅，咁講嘢咧就可靠可信，同埋就唔會咁多是非啊，講大話嗰啲咯。另外係少少向外。門牙向外代表外向，中意講嘢。中意講嘢，雖然呢個冇雞嘴耳，一樣中意講嘢。咁下巴兜兜一樣好咯，代表萬年好咯。咁仲有個特徵咧，係哥哥右邊，呢邊細佬右邊呢度咧，呢個係命門位，有冇可能身體會冇咁好？冇錯啊，要做運動鍛鍊下身體啊。有冇嘢想問咧？有，係想問下我應該打工啊，定係
自己做生意。呢個佢答唔到啦，因為要我答啦。你個命啊，行緊辛苦個人力量，唔係你個命啊，行緊衰運啊！衰運。係啊，23歲、33至53、20年運先可以做生意，等多幾年啦。睇個相都係啊嗱，你而家就行緊呢個額轉落眉啦嘛。我頭先講眉頭大戰就麻麻地，咁你眼個眼比較有神啊嘛，所以到眼運開始創業就啱啊。同埋咧，鼻梁低兩拳高咧，平身近貴。做生意就啱嘅，反為佢做生意咧就麻麻地，除非拍住兩個一齊啦。哦，真係咁樣做好。係啊，因為你個人手腕有時圓滑少少，佢咧有時堅持咧就係你做生意，但係堅持又唔得噶嘛。有咩新知？想問下感情幾時到我？你啊，哇有排喎！你打個姻緣話25至27，過鬼咗咯喎。係啊。下一個2012、2013唔怕啦，男人。係咪你順手問埋啊？係。你而家係啊？呢2年重桃花姻緣啊？邊個啊？你啊？我啊？即係呢個。係啊。點阿哥乜都冇嘢問你？我事業啦。事業 OK 啊，行得辛苦，個人力量得財運，先嚟做專業或者收入唔穩定，做一個散貨嘅工作，運 OK 啊，佢早啲。做生意咧都好。做生意要拍住細佬好啲喎。因為你而家黐住佢先，因為佢行緊運，你未行運。係啊，黐住。啊得啊！一味靠黐啦！咁係應該適宜喺香港發展定外地發展？呢個反而冇關係啦，因為你哋兩個嘅運咧都係行啲喐動嘅運，所以外地或者喺香港周圍走，流動性嘅嘢啱。